大家好，我係阿 G。我諗我頭先啱啱錄完之後，原來我冇錄到，所以而家要再嚟過啦。你哋好，其實咧我都幾好嘅。身體有啲反覆咯，不過都可以嘅。佢而家咧我都係冇乜食藥啦，但係就食唔夠蛋白質，因為個胃口係好差。自己真係想食自己想食嘅嘢，咁我有時就有啲難做咯。另外咧，其實今個月咧，我係好想去拼多嘅，咁啊，但係自己都過分睇得起自己啦。咁於是嗰日咧真係去唔到，咁就落咗平台。咁啊，你見到着咗件外套，戴咗頂帽咁樣咯。咁我支持下拼多。咁同樣都開心嘅，可以攞平台曬太陽。而家啲太陽有時都幾好，太晚就唔好曬啦。陰陰地舒舒服服咁樣曬啦，咁啊對大家都好。係啦，咁啊去唔到拼多都冇所謂嘅，因為佢有個 online 有得睇返。我自己就越嚟越瘦咯，不過都有少少增肉嘅，但係就增得唔快，因為自己都揀飲擇食。喺呢個月嚟講，我都覺得自己過分揀飲擇食，但係如果唔咁樣咧，我就連食都唔肯食添。以前嘅我係唔會咁，不過冇辦法啦，而家最緊要食到嘢落口，咁啊，又繼續保持呢個狀態先。其實咧，喺我呢一個月咧，就越嚟越瞓多咗床咯，因為水腫越嚟越犀利。水腫我都行唔到，同埋好痛，越嚟越痛。咁啊，之前都仲可以自己去廁所，而家都一人扶，就勉強可以企到去，但係都行唔到。但係希望咧，會慢慢好轉，可以行得返，鍛煉返，咁我就可以行得返，好似之前咁樣出院啦。我知好多人問點解唔跟正途啊等等嗰啲，無論咩都好啦，我覺得我最後一分一秒仍然係想同屋企人一齊。係啦，咁啊，俾你睇下我而家個肚啊，我而家個肚啊係好大，充滿晒血管突晒出嚟。呢一邊都還好睇，另外一邊咧就再多啲好似栓塞嘅血管啦，咁啊好痛。因為佢水腫到上半身，少少揩到都痛。咁啊，有時就辛苦啲咯，不過都冇辦法。我仍然係想有
多秒都係同屋企人一齊，唔想喺啲藥物之下昏迷咗咯。佢哋先都唔知同屋企人講一句說話都冇。希望大家尊重我嘅意願啦，都唔使太擔心嘅，因為我仲會努力去相信自己可以好得快，同埋真係有好多人幫緊我，咁啊，希望喺一個步伐裏邊，唔使急，保持信念，我會好返，我值得擁有健康嘅身體，我係終有一日會行得返，企得返，再同大家 update 返我嘅每日生活。哇，咁就開心死咯，係嘛？個肚呢啲咧，其實都以前喺醫院都試過，所以我又唔係好出奇嘅。不過而家喺屋企咧，就真係需要屋企人多啲嘅照顧，真係要好密集嘅照顧咯，因為乜都做唔到，又要好多嘢都要人幫，要人拎咁樣啦。我諗啲相處之道咧都幾困難嘅，即係同屋企人都會有啲意見未必個個都會明白，但係起碼大家都好錫我㗎，所以都 OK。希望你哋都身體健康，多謝你哋一直以嚟嘅支持。其實我一直都有睇，雖然唔係日日可以打開嚟睇，每次隔幾日我又會睇一次。好多謝你哋嘅支持，咁我先會。其實你哋係畀到力量我，多謝你哋。或者有一日我好返，你哋每一個嘅支持同鼓勵、留言、金錢上嘅幫忙，都好幫得到我，好幫得我，好多謝你。好啦，我要休息啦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今次錄第二次，冇辦法啦，冇咁多氣。好啦，拜拜。